Hello， 我係 Ryan 啊，咁我係香港嘅渡海泳運動員啦。咁其實我細個已經開始去游水㗎啦。咁但係亦都大學之後亦都放翻低呢個運動啦，冇繼續去落去。5年前到，咁我曾經有創業啦，咁當時候就唔成功，喺一個心理上面亦都一個低潮啦，可以咁講。咁嗰陣時我就出咗去同幾個朋友開始咗呢個渡海泳嘅一個運動。咁當時我就發現咗好似一個新嘅天地咁啦，壓力都係來自希望自己做得更加好啦。喺其他嘅例如比賽啊，或者將來要再出去挑戰其他嘅項目。咁喺心理上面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方面嘅準備啦。因為呢個北海峽除咗你話嗰個路程係有40公里之外啦，咁其實最大嗰個問題就係低溫啦。咁我當日游嗰陣時，其實水溫係11至12度左右。因為呢一點咧，咁我其實都去咗好多唔同地方做過訓練啦，包括喺三藩市亦做過一啲游泳嘅挑戰啦。咁我亦都自己喺香港浸過啲冰桶啊等等啦。咁有陣時好多朋友都中意浸冰水啊，浸幾分鐘。咁我最長試過浸過45分鐘啦。咁其實呢啲等等嘅嘢咧，都係令到我喺個心理上邊咧，即係好似同自己嘅噩夢去面對咁樣咯。即係自己製造咗一啲好辛苦嘅環境，咁即係有足夠嘅準備咧，就會令到我喺面對一啲困難嗰陣時冇咁驚，冇咁擔心。咁其實咧喺游呢個14個鐘頭之前咧，已經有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咁就係因為我游呢個北海峽係需要有個檔期，有個期俾我去游水啦。咁當中係好受天氣去影響嘅。嗰陣時我已經等咗大概2個禮拜啦，都唔能夠出發去游水。咁其實嗰一刻係好迷茫嘅，因為我準備咗咁多，但係估唔到係會有機會游唔到咯。咁我嗰一刻覺得，哇！如果我去咗咁耐，翻嚟係冇游過，咁個打擊都覺得自己會好大啦。咁當一刻咧，其實我就剩翻1個禮拜去等嘅啫。咁如果嗰個禮拜都游唔到嘅話，就要翻香港啦。咁我嗰陣時就同一個朋友傾過偈啦。咁我就發覺其實我哋即係唔好係將個專注擺喺一個控制唔到嘅地方。反而我會將佢擺翻喺一個自己可以控制到嘅嘢，包括就係咩呢？即係準時每日嘅訓練啦，亦都有嗰陣時幫一啲贊助商拍一啲短片啦，呢啲都係自發性去做嘅嘢嘅。咁其實呢啲叫做生活上嘅小嘅成功呢，我覺得係會幫到我喺繼續落去嘅路程入邊啦，能夠保持一個好嘅心態咯。講翻去游水入邊啦，14個鐘頭入邊咧，咁其實當中都好多挑戰嘅。咁我可以講話頭嗰4個鐘頭啦，咁我其實嗰陣時亦都有啲低溫症嘅反應啦，即係望住個天亦都見到啲黑色點啊等等嘅嘢。咁嗰陣時亦都係用翻呢一個嘅心態，即係就係包括去留意翻喺自己每一下嘅划手動作啦，亦都喺每一個補給上面，即係我會留意翻自己啊，我淨係 focus 喺呢30分鐘嘅啫，因為每30分鐘有一次補給，就從而令到自己咧，即係可以繼續保持一個良好嘅心態去前進咯。而家游完之後有個金句就叫做心態決定境界啊嘛，咁我覺得係呢一個心態上面就係幫到我點樣去面對一啲不穩定性啦，即係特別喺啲迷茫嘅狀態嗰陣時，我覺得 focus 翻一啲自己可以控制到嘅小成功上面係比較重要嘅。我諗講翻就係即係5年前啦，我嘅創業啦，我覺得即係我都做咗教育界都有差唔多10年時間啦。咁我嗰陣時即係成個人嘅 identity 其實係同咗個自己創業嗰樣嘢係掛埋一齊。咁當呢件事喺 COVID 之下要將佢刪咗佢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嗰陣時係個情緒都好負面啦。咁我就翻嚟香港，諗住再試一試新嘅行業啊等等。咁我嗰陣時就我諗係冇話特定去點樣去處理我呢個負面嘅情緒咯，反而係咁啱有一班朋友去做一啲正面嘅嘢。咁我覺得其實最緊要係去翻頭先講嘅，就係點樣可以喺一個運動或者個活動上面能夠揾翻一啲自己做得好或者可以覺得係有啲成功嘅地方咧。咁我諗呢個係一個令到我可以調整到心態嘅嘢咯。有陣時個事業咧，的確未必同自己嘅個 identity 係一樣嘅。咁要識放開呢樣嘢啦。因為始終我個 identity 其實係一個 personal 嘅一個 branding 咯，可以咁講。即係其實點樣可以focus 翻喺自己上面，而唔係話係因為一個事業去定咗自己嘅成功與否咯。我諗相信係。我諗對於面對逆境嘅男士們啦，我覺得係點樣可以 focus 翻喺現在呢一刻，同埋點樣 focus 翻喺一啲可以控制到嘅小成功上邊。每一日都要揾一啲地方係
自己可以做得成功嘅。咁呢啲小嘅成功咧，將來會加埋一齊咧，變咗可以幫到你去一個你想去嘅地方咯。好多時咧，嗰啲挫敗或者逆境咧，其實呢件事本質未必有好同壞，反而係自己嘅心態點樣去面對。當我哋可以知道咗自己原來係可以控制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即係將來嘅成功嘅機會係會好大咯。